好耐已經冇拍過我哋嘅複式啦。今日我哋嚟到五桂山呢邊啊，我哋二龍山係唔屬於三鄉嘅，係屬於五桂山嘅。喺二龍山呢邊咧有一個頂樓嘅複式全新裝修好嘅，裝得特別靚，所以第一時間就諗住將呢一套咁靚嘅屋分享俾大家。OK， 一齊入去睇下。呢個就係小區嘅園林啦。呢度係星耀一期，星耀一期咧就係全部係毛坯交房嘅，2014-15年。咁星耀二期同埋星耀三期咧，全部都係雅居樂嘅標裝。其實佢綠化率都幾高嘅，小區其實都唔算大。大堂咧標誌嘅雅居樂大堂，因為兩梯6戶嘅，咁佢嘅電梯都係日立電梯，中山用得最多嘅電梯，雅居樂嘅標配。佢最高係30樓，咁我哋就去頂樓睇下呢一套複式，兩梯6戶，咁呢邊係西邊位嚟嘅。你睇下呢個複式嘅景觀，呢邊係西南朝向嚟嘅。咁呢度望過去咧，可以望得到三鄉嘅華發觀山水。你睇下呢個景觀幾開闊，應該目前短時間內咧，佢係唔會起樓㗎啦。呢啲位置基本上都係保持原狀㗎啦。可以睇到成貴路喺呢一條，呢度上中山都係特別方便嘅。然之後咧，半山中心城就喺呢邊呢個位置。咁到時我哋翻落三鄉嘅話，就有我哋嘅登賢路啦，就2個紅綠燈，大概5分鐘到就可以上成貴路又好，去三鄉最中心嘅振華路啊，同埋我哋嘅新城片區消費出入咧就比較方便嘅。呢個130平方嘅建築面積，但係佢實用面積咧有160個平方。咁佢樓上係冇做房嘅，佢將1樓嘅客房打咗。然之後咧就做成咗一個開間咁闊嘅一個大廳，咁有一邊係中空嘅，咁呢邊係餐台啦。然之後呢3個位置咧就係3間房搭2個廁所。佢同我哋樓下嘅130方咧係有少少改動嘅，呢間就冇點喐，已經有咗床同埋衣櫃㗎啦。咁我哋着重睇下主人房先啦。主人房嘅廁所都係相當之大嘅，乾濕分離。然之後咧，呢邊望出去都係同陽台一樣，睇到個景觀，可以睇到我哋三鄉嘅西南西北嗰邊嘅位置。咁主人房呢個係1.8米嘅床，然之後有感應嘅頭燈，然之後嗰個衣櫃咧，啱先我量咗下，大概10個方。嗱，10個方你計下，個成本都不得了啦。佢依家係全新裝修嘅，從毛坯開始裝成咁個樣。其實一入門口呢個位置咧，有一個非常之吸引大家嘅地方。呢個係牆嚟嘅，本嚟呢度就有一幅牆嘅，然之後有個門口，但係佢就將佢推咗出嚟，喺呢度隔咗個牆，所以睇到呢個廚房，佢加埋陽台，全部都封咗起身。呢個廚房特別大，12-13個方都有呢個廚房。咁我哋最後就上2樓睇下。佢全間屋啊，全部都係用一隻瓷磚通鋪嘅，即係1.5米乘75公分嘅瓷磚嚟嘅。咁上邊2樓咧就有2個廳，呢個茶廳，咁呢邊咧就有休閒可以 hea 下嘅地方咯。呢個位置，反正咧2樓嘅話就係為咗等大家睇上去有層次感一啲。咁呢啲咁嘅屋嘅話，其實喺二龍山嚟講嘅話都係比較少嘅。127萬呢個價仲可以傾啲嘅，因為佢嘅裝修係的確使咗唔少錢。OK， 今期我哋到呢度。想上三鄉睇房嘅，一定要揾本地中介。我係阿張。